個單獨嘅份數，隔離整數嘅。咁我要個 A 係 subject， 呢啲點做啊？嗱，個重點係啦，喂，我想整走啲分母，唔要呢個分母，有咩辦法整走佢咧？咁又係你除 B 喎，而家抌過去咪乘 B 咯。咁所以你就咁5倍啫嘛，乘 B 都變成咁樣咯。嗱，冇咗啦，係咪？搞掂㗎啦。好，咁你而家 A 係你嘅 subject。嗱，呢度兩個方法做。方法一，你留翻個 A 喺左邊，你唔想煩，咁點啊？抌走呢個4，咁點樣抌走佢咧？呢個4我抌過嚟係咪加4咧？嗱，唔係，因為呢度其實佢左邊本身已經加4。你話加4嚟嘅咩？唔係減4咩？係，佢唔係減4，係減3A。但係個4係加嘅，因為個4隱藏咗加喺前邊，我哋唔寫啫嘛，呢個加。所以其實佢加4。如果我想抌走佢咧，就減4嘅。咁所以第一個方法就係我直接繼續計減4。咁你話我呢度寫咩咧？嗱，記住唔好就咁寫3A，錯嘅，因為你要個減係黐住個3嘅，係負3A嘅，係啦。好，咁接住嚟就將呢個負3除咗佢就得㗎啦。咁其實都 OK 㗎啦。呢個就方法1啦。咁所以就係咁做，有個方法2，唔中意咁做咁點咧？第一步一樣嘅，但係如果你唔中意咁做咧，第二步就係咧，我可能就將 A 咧加個隔離先嘅，因為其實佢減3A 咧，你抌個 A 個就加㗎咯喎，咁所以你就咁嘅，咁然後咧你目標係 A 啊嘛，咁所以呢個你唔要嘅，咁我點解唔要啊？咁你咪減咯，減翻過去咯，咁所以咪4減 5B 咯。咁最尾啊，呢度又係乘3抌走佢，除3，咁所以 A 咧就等於4減 5B 除以3。嗱，你話咦唔同樣嘅？你話一樣，嗱其實一樣。咁你話點解唔同咧？望落去，因為呢度你會減好，塞翻上去上邊咧，其實你會反轉佢，就會變成咁。所以本質上呢兩題係相同。所以如果你真係計咧，你左邊計咗呢個答案同右邊呢個答案，兩個都照剔你。